而家就影啊！死啦陰公！咁咪影相呢個錄短片嚟㗎。你唔夠光啊你，都唔夠光。你盞燈，你盞燈啊，燒咗一盞啊，都唔夠光。喂，阿林你開埋呢盞啦。呢度都。係啊，梗係開埋啦，都唔夠光，人哋都睇唔到。咁俾人睇到啫。唔使俾人睇到啲屎咁樣。好啦，繼續影。嚇？影啊，繼續影。係，我走。哇！都死高背仔，食咁大隻金蛙，食咗攞命嚟㗎條友。食咗嗰條細細條靚，哇！嗰條好生猛啊嗰條。到邊條唔生猛啊？嗰條細細條嗰條。細條嗰條啊，好好食得嗰條，唔知點解幾塊啊，差唔多到10寸我翻嚟嘅時，唔好1個月啊，大咗差唔多3、4寸啊，呢條唔知咩高背。你話咁冇嘢俾佢食。你啲蝦仔你自己去買翻嚟㗎？間唔中咯。幾多錢一包啊？邊啲啊？你頭先掃過去嗰啲啊？金蛙嚟㗎呢啲。幾多錢一包啊？呢啲哇幾錢啊？唔記得咗咯，5萬蚊啊，5萬蚊30隻啊！喺邊度買翻嚟啊？去金魚街。去尖江區平啲啊嘛。你今朝去嚟啊？係啊。哇！你真係好勤力喎你。有幾勤力啊？1個禮拜去1次啫嘛。拜拜。未啊，繼續啊！老豆手軟啊。嚟自己。繼續我哋。叫角度先。識皮。要啊，3分幾鐘都得啊。你話幾萬蚊啦係嘛？你幾萬蚊咪儲上嚟。呢啲全部平嘢嚟㗎。你會平嘢，你嗰啲，你用嗰啲。呢啲人哋。到依家黐錢啊！嗰啲都唔少啦係嘛？咁鬼死勁嘅呢條友，越食越多，大隻咁乜食咁多隻，鬼唔去爆光啊！係嘛？咁鬼死食咁大隻，食幾隻傻嘅又係。嗰隻焗燒青蛙。你好平啊呢啲，但係唔知點解香港啲傻人中意幾萬蚊買啲咁嘅水準㗎咋，萬幾蚊嗰啲傻仔嚟呢啲。呢啲去到啲咁嘅級數啊！香港啲傻仔買萬幾蚊啊，中意。萬幾蚊又唔有攞俾人買。你香港啲人唔識啊嘛，人講佢啱傻啊嘛，食屁咩？唔識咗扮食㗎。咩？有冇帶電話俾你媽咪啊？呢啲叫高背，不過就拉胯個背。呢叫紅浪，不過唔知白光樣就暫時。聽到有冇錄音㗎？有錄音㗎呢個，有錄音。呢啲叫紅尾金，但係人哋叫高背喺度。呢個高背，即係話係個背。金龍銀龍嘅咩？金龍都有分金底，冇銀龍喎呢度都，有金底藍底㗎嘛，紫底仲有，條紅又紫底，好得意唔知點解。係喎，2年魚都唔，差唔多2年啦，我拍就諗住2年。2年魚啊，又細條啊，好似細過呢條翻嚟㗎，係嗰啲全部都係2年喎。細呢個我出世買細。係啊，細條嗰時我全部都係呢啲咁細條啫嘛，不過仲細過呢條。好快大㗎，你又買咁多嘢俾你食。大先靚喎龍，我呢條龍嗰陣時翻嚟唔夠1年啊，我 friend 養咗兜嘴啊，我谷佢泥鰍谷到咁樣，而家20幾寸啊。你買啦，一個人買2條翻去啦。邊個啊？你叫你啲 friend 啊？係買咩嘢？一個人買2條翻去。啲魚冇人要，呢啲魚垃圾嚟嘅。你咁錄音你又咁講。怕